Hello，我係細馬。話說呢條片呢，我先啱啱講完，哇，又落一場大雪啦。結果呢，2個禮拜之後就即刻嚟多場再勁啲嘅。早幾年呢，真係個落雪嘅情況嚟講呢，就真係少好多啦。咁但係呢，今年好似就想落翻舊盤咁樣樣啦。嗰場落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2個禮拜內呢，就迎來再一場更大嘅。而本身講到呢一場嘅暴雪呢，長到啊嚇，尤其喺我哋住嗰附近呢，最勁係有機會去到24寸，咁甚至乎呢係32寸嘅。咁啊，depends on 呢，究竟到時嘅風向係點吹法啦。但係叫做係好彩嘅咧，就係最終出嚟嘅嗰個降雪量咧，就比原本估計咧就係少啲啲嚇，大概20寸左右啦。咁啊，係因為嗰個風亦都係好犀利啦。因為其實落雪咧唔係淨係降雪量有關啦，咁啊基本上嗰個嘅風向咧，其實咧都會令到嗰個嘅最終雪量啦，咁同埋之後要鏟雪嘅嗰個情況有幾惡劣咧，都真係 depends on 嗰個嘅風向嘅。而今次呢一場雪咧，有一啲位置咧就好高啦，有啲位置就比較矮少少啦。咁但係就算政府所謂嘅鎮政府有幾 prepare 都好啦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個唔 prepare 嘅，因為佢個降雪量實在係比較多啦。咁結果咧就要嚟清嘅時候咧就並不容易啦。之前嗰條片都有講過咧，因為我哋部鏟雪機係壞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次咧就叫做醒目少少啦。咁就係話咧夜晚等佢落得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就出去鏟緊啲先啦。不過咧有少少徒勞嘅，因為都係嗰個風向嘅問題啦。咁啊鏟完轉頭咧有一地都係啦。咁啊成個情況咧就叫做鏟咗好過冇鏟咁啦。Flashback。而家咧係。大家記唔記得咧？我之前嗰條片咧，睇翻呢度啦，就都仲講緊咧，係有好多雪啦。諗住咧嗰場完咗就完㗎啦，但係咧其實而家啲雪都仲未融晒啦。咁但係咧嚟緊我哋又有一場勁嘢啦。而家係落咗3個幾4個鐘嘅時候，出邊嘅情況大概咧係咁嘅。咁因為咧個天氣比較暖啦，所以咧就算佢落咗咁耐，佢全部嘅密度都係咁都好啦，地上面咧都冇乜積雪嘅。Later that same evening。而家咧係12點半啦，咁其實我哋頭先咧啱係鏟過一輪雪嘅啦，咁但係大家睇到啦，又漚翻埋晒啦。呢場雪咧亦都比較特別啲嘅，因為佢係晏晝點零鐘開始落啦，咁佢就一直去到可能3、4點嘅時候咧，佢一路落，佢冇停過都好啦。但係可能個地面仲係比較暖啦，氣溫未係太凍啦，咁所以佢個積雪量咧就唔算好犀利。咁啊落咗去到夜晚10點零11點，我哋臨瞓前咁出去鏟咗一次之後咧，咁之後嗰日咧全日都落雪，咁小朋友係冇學翻嘅，冇錯，係放完一個假期之後咧，佢哋係翻唔到學嘅。咁啊，另外再去多之後嗰日朝頭早，我哋起身咧先至係去鏟雪啦。咁我哋今次鏟雪咧，仲要係好奇怪嘅，因為咧往年咧鏟雪車咧就一定走一個嘅來回嘅。今次就唔係，佢就淨係行咗一邊咧，俾到一部車行到咁多嘅位，咁就算啦，佢就冇翻轉頭再鏟第二次。結果我哋出車嗰個位咧，我哋個 driveway 嗰度咧係嗰
嗰下係超遠嘅嗰啲雪，係完全冇可能鏟得到出去嘅。你鏟完佢，如果再翻轉頭嘅話咧，嗰啲雪又嗡翻晒翻嚟咧，係鏟咗等於冇鏟嘅，咁可能仲辛苦啲添。所以結果咧，我哋係鏟咗淨係自己條 driveway，去到佢有機會嗰啲鏟雪車再行再鏟嘅嗰個位就算啦，我哋唔再去啦，因為真係嘥力氣嘅啫。咁結果佢再去到第二朝早，我講緊嘅第3日朝頭早，可能啲6點零鐘嘅時候，鏟雪車先再過咗，我哋先至再鏟路出去。咁啊，小朋友就有2日嘅 extra snow day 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呢一個嘅 snow day 咧係紐約州 declare 咗 state of emergency， 咁當呢一個情況發生嘅時候咧，學校係冇得補翻呢一啲課程嘅，咁所以咧今年就上少咗，我諗起碼2-3日嘅課啦。不過對於小朋友嚟講就梗係冇乜所謂啦。The next morning. 俾大家睇下啦，真係咧嗱，一邊嘅車身上邊咧，因為嗰啲風嘅原因啦，咁所以咧佢整個嘅厚度咧係超高嘅。你如果好似我咁樣攞一隻嘅手套埋去做一個比較嘅話咧，就比較容易睇到究竟係有幾高啦。咁我呢隻咧係一隻嘅滑雪手套嚟嘅，咁所以都其實係幾長噶啦。咁啊，你睇到究竟佢有幾高啦。咁但係另外左手邊嘅嗰部車咧就好似冇咩雪，右手邊嘅2部車咧完全係食晒風，就係堆滿晒雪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轉鏟咗嘅成績啦，真係淨係鏟咗嗰個嘅 driveway 啫，因為都係嗰句啦，唔鏟出去路嗰邊啦，等佢鏟雪車過咗之後，我哋先嚟處理佢。你睇下對面人哋鏟好晒啦，我哋嗰條路攞命啊，真係。The next day. 當我哋再出去鏟雪嘅時候咧，我哋天使嘅鄰居又嚟幫手啦。咁雖然佢唔係鏟咗好多啦，但係叫做幫我哋鏟咗一條路出嚟咧，就已經出到一部車嘅位，已經真係非常非常之咁多謝佢。唉，真係今年有呢一個天使嘅鄰居係一件幸福嘅事情嚟嘅。24 hours later. 行出邊啊！要行出邊啊！喺呢邊行啊！呢度冇咁多雪啊！行啊！行出去出邊耶！係啦，又落過啦，啱啱先鏟完雪。唉，今日有目測有2寸雪啦。鏟到雪喐到車嘅時候咧，就即刻出去補翻少少貨先。咁我哋2公婆咧就見咧喐得啦，咁啊亦都韞咗喺屋企幾日啦，不如出去行個圈啦。咁最終咧就走咗去 Trader Joe's 行咗個圈啦。Trader Joe's 咧係平時咧係超級極度地多人嘅，咁但係呢一晚咧嚟到個 parking lot 嘅時候，已經發覺冇乜車喎，大家未鏟翻部車出嚟，跟住個 parking lot 亦都係啲雪咧就堆到呢一個小山丘咁高噶啦。入到鋪頭裏邊咧，就可能大家落雪之前買咗好多嘢啦，咁好多嘅貨架都係吉啦，咁而人亦都係唔多噶，即係我係第一次見咧，係響裏邊做嘢嘅人啦，係多過買嘢嘅人噶。worker 多過 shopper。
係啦，咁啊又講完一次呢一個嘅大風雪嘅情況啦。咁今次呢場大雪咧，嗰啲雪融得都相對比較快嘅，因為個天氣方面啦，就係落完雪之後，佢好似唔知隔咗2-3日之後咧就落雨，咁而且咧個氣溫咧就係響零上嘅，咁結果融雪嘅速度咧就係比想象中咧就快好多，咁就叫做咧冇話好影響大家嘅生活，反而係之前嗰場咧個天氣咧係冇落雨啦，亦都係一直都 keep 住響0度以下，咁反而嗰一場嘅雪咧就響個地面上面積咗好耐，咁亦都係凍多咗好耐嘅。希望啦，今次講完呢一條片之後咧，今年就開始慢慢回暖啦啲天氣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睇到嘅話咧，我出邊咧呢一度個細窗咧望到咧出邊好大風吹緊啦。今日嘅天氣亦都係非常之咁唔好嘅，因為佢係落雨啦、濕立立啦、打風啦，好似有少少 hurricane 嘅嗰種感覺。咁但係佢又唔係嘅，咁只不過係咁啱有一個 system 行過啦，咁就變相咧就係落雨大風咁樣樣咯。總之呢1-2年嚟講呢個天氣咧真係變化得好大啊。Global warming is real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可以保護我哋個地球多啲嘅話咧，咁希望嗰個天氣方面咧都唔好咧咁多變化，咁多 crazy storms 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